上年嘅暑假就報佢哋就報 Keith 嘅暑期班，咁就跟住一路就有補佢嘅 course 啦，咁就Plan A Plan B 咁樣一齊報嘅，咁就補到12月度啦，咁就有跟住之後就再報佢哋就再報 Keith 嘅精讀班啦，咁就一路跟到佢去直至考 HKDSE 啦，咁就一開始我哋就我嘅成績咧就即係通識嘅成績咧係唔係咁好嘅，就即係接近唔合格啦。咁就自從報咗阿 Keith 嘅 course 之後咧，咁就 Keith 啲 notes 咧可以俾到好多資料我啦，咁就俾到我好多知識，咁就可以用得落去通識嗰份卷裏面嘅，咁就好似啲 terms 啊，好似文化霸權啊，現代中國嗰啲矛盾嘅解決方法，好似三次收入重新分配啦，咁呢啲字眼咧都係我哋用落去通識嗰份卷裏面咧係會marker會俾我哋較高分嘅，咁就即係我哋一開始我哋係完全唔識呢啲字嘅，咁就自從阿 Keith 俾咗啲好多唔同嘅資料我哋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即係可以運用到呢啲知識啦，咁就幫我哋成績進步好大咯。冇錯，我都係阿 Keith 嘅學生嚟嘅，我都係由呢個暑期班一路到考 DSE 之前，我都一直有 keep 住上阿 Keith 嘅通識補習班。一開始我都係由學校普通嘅通識嘅成績，都喺邊緣位度浮游啊，合格與唔合格之間經常出現嘅情況嚟嘅。但係我補完阿 Keith 咁多期嘅補習之後，我可以考 DSE 前，我仲諗緊我可唔可以攞5或者以上嘅成績咧？阿 Keith 喺上堂俾到好多實在嘅資料我哋，令到我哋覺得通識係一科好實在嘅科目，唔係好似我哋之前所諗係好虛無縹緲嘅科。除咗通識知識之外啦，阿 Keith 仲提供咗好多呢個升學嘅資訊俾我哋，例如點樣 JUPAS 點樣調 choice 啊，仲有唔同升學途徑有咩好處同埋壞處啊，都全部講晒俾我哋聽。仲有佢好多助教分享咗唔同經驗俾我哋聽，令到我哋即係喺呢個升學路途上都好順利啦。最後我哋一齊都要多謝阿 Keith 對我哋教導啦，同埋佢嘅助教啦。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咧7月10號啦，放咗榜，咁都好高興咧可以嚟到咧阿 Keith 今日喺旺角木嘅一間 cafe 度嘅。咁雖然咧我嘅成績係比預期咧唔係咁理想啦，咁在場啦 Keith 同埋佢嘅助教團隊咧都俾咗好多意見我，咁令到我都安心咗好多，同埋我都好多謝佢今日咗呢個場地，唔單止即係有嘢食有嘢飲啦，都可以攞到好多專業嘅意見。我好多謝阿 Keith 今日嘅安排咯。上 Keith 嗰堂咧就學好多例子啦，同埋好多嘅答題技巧啦，就可以令到我咧就答通識卷嗰時咧就更加容易啦，同埋可以有更加多嘅例子去支持我嘅論點啦，同埋咁就令到我嘅思考模式咧就擴闊咗啦，即係諗到更加多嘅角度去答題啊，所以就搞到即係令到通識嘅成績都有好大嘅進步。好多謝 Keith 啦，阿 Keith 啦，上堂嘅時候好輕鬆，嘅時候就好易入腦，嘅時候咁做卷嘅時候就寫得好順啦，寫得好順之餘咧都覺得自己寫落去係好飽滿啊等等啦，最後自己成績都係唔差。我哋係今年 DSE 嘅考生啦，咁我哋兩個咧今年都攞咗通識科嘅 Level 5，係啦。咁我見到曉文啦，呢個我個同學叫林志良館長，你對於通識攞 Level 5同埋 Keep 有啲咩感受？以前咧我覺得通識係一樣好虛無縹緲嘅嘢，我覺得好難去讀啦，即係好似外間所講好難去讀，好難去温。但係上個 Keep 堂之後咧，佢提供好多資訊啊，好多額外嘅資料，亦都俾咗好多 evidence 我哋去用喺一篇我哋寫嗰篇文度，即係令到我哋答題咧更加豐富、更加飽滿，所以令到我今次通識
成喺考到 Level 5，所以好多謝人咁你又有咩意見啊？我咧就睇到另外一樣嘢啦，我比較中意 Keep 佢整嘅筆記啦，因為佢筆記入邊有好充足嘅資料啦，同埋唔單止筆記充足，梁 Sir 咧仲會喺堂上面講翻嗰啲筆記嘅內容，嗰啲內容咧係同考試出嘅題型係相當類近嘅，所以我覺得佢筆記既充實又值得我哋去溫習同花時間嘅，所以我覺得攞到Level 5都係多謝梁 Sir。